有嘅話俾我知啊。咁我依度咧就有一支口香口臭嘅噴霧，咁咧佢有乜嘢好咧？平時我哋食完飯，對於我哋啊，即係有口臭，我哋食完飯啦，我哋咧就會點樣咧？我哋就會臭筆筆啊個口啊咁樣嘅，咁樣今日感覺點樣啊？還好吧。嗱，如果你有口香口臭嘅，你哋平時買一啱呢啲咁樣嘅噴霧霧係點樣啊？係咪19.9啊？係咪19.9？佢一支用好耐噶啦。咁今日嚟到啊小圓姐姐直播間啊，小圓姐姐冇樣板啊。我雖然得一支，但係今日關注咗我嘅，我送多一支，然之後我再額外送多一支俾你哋試用，唔啱嘅退翻嚟，可唔可以咁樣啊，梁仔？可以係咪？就19.93支啊！你哋自己諗諗啊！如果我哋把口臭，只能夠開一支啊！試用期7天啊，唔好用嘅退，好唔好？我哋口香嘅口臭嘅個喉嚨確到唔自在嘅，佢噴少少入去就得噶啦，噴少少啊，2到3次，撳2、3次。你話乜嘢啊？因為我之前買得一支嘅咋。嗱，阿妹之前買咗一支啊，嗱，妹買咗一支，嗱，我俾你睇睇啦。我俾你睇睇，阿妹之前係買咗一支嘅，佢一支都係19.9嘅啦。係啊，嗱呢3隻嚟嘅，呢一支就係我買嘅，呢一支就係阿妹買嘅，啊呢一支就係阿妹買嘅19.9。咁然之後我哋自己幫佢講到個價格咧就19.9兩支，我再送多一支俾你哋，好唔好？抵唔抵？你噴啦，佢好好用嘅。嗱，你睇清楚佢係乜嘢咧？清新口腔噴霧。如果你把口香啊口臭嘅，剩翻50分，冇啦。係，而且同埋咧佢有零酒精、零添加劑嘅，即係你噴落去嘅話就係會清新你嘅口腔啊，跟住等你啲細細菌就可以消消嘅，就唔會對口。我哋嘅口腔啊，平時咧會爛口啊，好似我咁樣講嘢爛口啊，同埋咧我哋有牙窿啊，同埋食完嘢咧有啲菌啊，我哋都可以大個口咧噴入去嘅，同埋咧我哋嘅口腔咧嗰個喉嚨啊確啊唔自在啊，你都可以嘅。阿妹佢自己買一支都19.9啦，打個廣告。佢呢個3隻口味嘅，咁佢有呢個葡萄味啦，有檸檬味同埋薄荷味嘅。咁你平時如果你覺得口臭嘅時候咧，你噴2、3下就得噶啦。而且同埋咧，仲有就係佢係零香零酒精嘅，零蔗糖同埋零防腐劑嘅，所以你可以放心。3種味噶，係3種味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吓，平時你哋出到去食完火鍋啊，一大陣口蒜啊，即係嗰啲蒜頭味啊，或者你平時經常食完煙啊有味道啊，呢啲食螺螄粉嘅，有葡萄味嘅，仲有檸檬味嘅，佢好好聞嘅吓，係好好聞噶。有薄荷味，仲有薄荷味嘅，咁你自己試咯。其實你有一支，你用7日嘅啫喎，你俾你可以試用7日嘅喎，你都抵啦，啱唔啱啊？19.9啊，口香嘅口臭嘅同個契哥咧擘大個嘴嘅，食牙屎嘅，食芽菜嘅，咁你自己試下啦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呢個除咗我哋有清新嘅